二根經點心，thank you。Hello，又係我麥 Sir。今日咧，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有趣嘅英文現象，就係 thank you。香港人咧好講禮貌嘅，逢親有人幫佢做一啲嘢啊，或者俾一啲東西佢咧，佢哋都會講 thank you。但係當人哋特別激動或者特別想表示誠意嘅時候咧，我會經常聽到人哋講 thank you you 或者 thank you 你啊咁之類。咁其實咧呢個就唔係好啱嘅喎。但係點解會出現呢個現象咧？點解 thank you 會變咗 thank you 咧？令到有啲人誤解咗，以為 thank you 只係解多謝而冇咗個你字咧。咁其實咧原因就係 you 喺呢度讀係 u，我諗多數人都知啦。但喺拼音嚟講，呢個 y 咧其實等於個 I 嘅。咁所以 thank you 連讀起嚟咧，呢個 K 咧就會拉咗去同 Y 連埋一齊，而個 Y 咧就係 I 咁樣讀法。咁所以成個字咧就變咗 thank you 啦。而 thank you 咧本身就係 thank you 嘅連讀嘅一個結果嚟嘅。咁咧就如果你哋明白咗呢樣之後咧，以後咧就唔好再講 thank you you 或者 thank you 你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為止，拜拜，以後再見。